咁其實呢啲咁嘅彩排審訊咧，都係妨礙司法公正嘅。你唔可以咧話，喂，我而家就嚟要上庭啦，咁於是咧我就揾啲人扮晒，律師都唔可以去教嗰個人點講點講啊！即係如果一旦被發現，你去彩排個審訊，你教晒佢一陣，人哋咁問你咁答。雖然我知道好多律師就喺真實嘅情況之下都會去教。第一就話我永遠俾佢繼續強姦，我要忍受，為咗個家。第二就係點解一家人可以咁去對付一個細路女？哇！聽到個心好戚啊！你諗下佢一個10幾歲嘅細蚊仔，佢要面對嗰個壓力係幾咁大？法官就話你唔好喺度打親情牌啦。呢單案件冇得打親情牌，原因好簡單嘅啫。你諗下嗰個女仔唔係你嘅親人咩？係嘛？就正因為佢係你親人，反而仲應該係嚴重咗添啊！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身邊有我師傅翁律師同埋本人楊律師。咁我哋今日要講嘅一單案件咧，就係妨礙司法公正嘅案件嚟嘅。咁我哋成日都睇咧，就係好多人就講妨礙司法公正啊。咁究竟係乜嘢嚟嘅咧？咁樣咁呢一個案件咧，就可以講係同類嘅案件入邊咧，就好嚴重嘅一宗嚟嘅。咁首先喺未開始講個案情之前咧，咁就可以講一講咧，妨礙司法公正罪咧，一路咧都係普通法入邊嘅罪行嚟嘅。咁咧就因為呢個普通法嘅罪行係冇話寫落去嗰個法律條文嗰度嘅最初嘅時候，咁所以咧就係根據咧呢個刑事條例嘅101咧，就話凡係冇寫落去嘅呢啲，好似咩妨礙落葬啊呢啲咧，佢最高嘅監禁咧就係7年嘅。咁但係咧後來咧就改咗例嘅喎。係啊，自從2008年咧立例咧就修改咗之後咧，佢就可以唔受制於呢個7年嘅最高嘅刑期嘅。咁啊變咗你見到之後嗱呢單案咧。其實依家開始講咗先啦，就判咗都幾重下嘅，判咗成9年幾嘅。係。咁亦有其他案，大家如果記得咧，有啲駕駛案嘅調包啊咁樣咧，就判咗一個社會服務令嘅，咁啊變咗你見到個 range 都幾大嘅。係啊，咁法庭咧就完全可以根據咧呢個每一個唔同嘅案情入邊咧嗰個嚴重性啦、個惡劣程度啦，咁就可以去即係判一個比較長嘅監禁刑期，咁10幾年都可以即係出到嚟㗎，即係冇輕視呢一個。咁而呢一種妨礙司法公正咧，好多時候咧都係一啲熟悉嘅人啊，譬如你嘅家人啦，會嚟影響你，叫你唔好做證人啦，或者係啲同事啦，或者啲熟人啦，咁就會諗盡辦法咧，用第三者嘅力量咧，去令到你干擾啦。咁你唔想做證啦，有陣時俾錢嘅喎，即係叫你俾多啲錢你啊，你唔好去告我啦，唔好做證人啊。咁呢啲都係叫做妨礙司法公正，即係但凡係干擾證人，去令到佢原本應該去作供嘅話，佢唔作供。又或者咧，同佢去模擬嗰個法庭，其實都犯法嘅喎。係咯，亦都有啲對家嘅喎，佢夠膽咧死咧，真係寫封信嚟咧，就話嗱，我而家報緊警嘅，如果你個客願意俾幾多錢我咧，我就唔報警都夠膽死嘅喎。有封信喎，即係律師留嘅信。係啊，即係唔知點解可以寫得出嘅，有冇就接受到律師訓練，我唔知道啊。其實好多律師好多嘢都有踩界咗，自己都唔知㗎啦。最常見嘅咧就係咧律師信咧就寫俾你啦。嗱，如果咧你唔快咁去賠償俾我嘅話咧，我就去報警啦咁樣。呢啲信唔寫得㗎，呢啲信係恐嚇㗎，即係唔可以寫啲信。咁但係好多都唔知道有呢啲。其實嗰陣時律師會都已經警告過，呢啲信唔寫得㗎，呢個係有刑事成分嘅。咁如果個律師寫封信俾你話，如果你俾咗錢我就我就叫我個客唔會繼續報警，或者係報緊警就會 stop 呢個報警。甚至乎話我唔上庭做證啊，呢啲都係唔得㗎咯咁樣。咁好啦，咁啊講翻呢單案件啦。呢單案件亦都係比較特別嘅，因為你睇判詞咧，所有人都係冇名嘅，全部都係用代號嘅。咁通常你見到名冇咗，淨係用代號咧，都係一啲嘅風化案嘅受害人啦，勒索案嘅受害人啦，離婚案嘅當事人啦。咁呢啲咧都係會用一啲叫做代號嘅。咁呢單案入邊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全部人都係用代號嘅。咁嗱，簡單嚟講咧，就話案件咧就係有一個人咧就干犯咗強姦案。咁呢個干犯強姦案嘅被告人咧就係個爸爸嚟嘅，俾佢強姦嘅咧就係佢個女嚟嘅。咁但係最終咧呢個爸爸作為強姦，即係做強姦嗰個罪魁禍首啦，咁佢就冇因為呢個強姦罪咧而判監，但係佢呢個爸爸嘅爸爸媽媽、細佬，甚至乎個老婆，全部咧都係因為呢件事而被告嘅。
咁最終咧只係得嗰個阿爺咧嗯就係無罪釋放嘅啫，即係唔夠證據。咁但係咧，全部人即係包括受害人嘅媽媽、受害人嘅阿叔父、受害人嘅嫲嫲，同埋佢自己爸爸啦，全部都係妨礙司法公正，要去坐監嘅咁樣。咁我哋不如講一講件案係點樣引發㗎啦。成件事發生咧就去翻2015年㗎啦。咁咧嗰個爸爸啦，我哋叫做就巴士司機。咁佢哋成家人咧，其實就住喺粉嶺一個公屋單位嘅。咁啊有佢啦，佢老婆啦，有個女啦，女就係受害者啊。仲有生咗個好細嘅仔，仲有佢同咧呢個巴士司機嘅阿妹，即係阿妹喺度住，同埋巴士司機個媽又喺度住嘅。有巴士司機個細佬都係咪喺嗰度住啊？嗰陣時細佬好似冇，細佬好似冇話，咁啊真係住太多人啦，咁就6個人都唔少㗎啦。咁但係你有冇發現冇咗巴士司機嘅爸爸？佢唔喺嗰度住嘅喎，原因就話佢已經同佢個太太咧，即係阿爺阿嫲離咗婚㗎啦。係啦，咁阿嫲咧就去做呢個保安員嘅咁樣嘅。咁阿爸咧同埋個即係佢嗰個阿爺咧，就好似係做裝修工人嘅。做裝修工人嘅，就同埋嗰個叔仔啦，即係都係做裝修工人嘅。嘅即係佢屋企好多人嘅。OK。係啊，叔仔即係佢細佬啊，同埋佢阿爸都係做裝修嘅。係啦，咁所以咧，你見到啲人物眾多啦嚇，咁我哋咧就因為唔可以開佢哋嘅名啦，咁我哋咧就會將嗰個被告人咧，我哋叫做個爸爸啦，個舅父啦嚇，咁跟住就係嗰個受害人嗰個女啦，跟住我哋會叫做阿媽啦，同埋阿叔啦，同埋阿嫲咁樣啦，咁容易分辨啲。係啦，咁啊事件咧就去到2015年㗎啦，一開頭咧其實就唔係強姦嘅，係非禮開始先嘅，就某日凌晨啊。咁咧，阿女咧就喺客廳嗰度咧就玩緊手機，咁其他屋企人咧就瞓晒覺㗎啦。咁嗰時咧，阿爸爸咧無端端咧就剝咗自己同埋阿女嗰條褲喎，咁啊攞咗個陽具咧就去摩擦呢一個女嘅私處啊，又伸隻手入去個女嘅衫度咧摸佢個胸啊、私處咁樣，就非禮啦。嗰陣時個細路女咧係得11歲嘅啫，係6年班嘅咋嗰陣時啊，小學。咁亦都就跟住啊警告個細路女咧就唔准講俾人聽啦嚇，唔准話俾媽咪聽啦咁樣。咁件事咧就不了了之啦。咁啊跟住之後仲俾咗個女好似50蚊定100蚊係嘛？係啦，咁啊就係都叫佢唔好講咁樣。咁啊跟住過咗1年啦，2016年啦，小妹妹就已經12歲啦，讀6年班啦。咁跟住點啊？好啦，去到2016年咧，就開始發生強姦嘅事情啦。當時佢老婆咧就出咗去，其他屋企人咧就喺屋企度瞓緊覺。咁啊呢個老豆咧就喺個房裏邊咧強姦咗自己嘅女，仲要喺陰道裏邊射精添。咁咧個女啊問阿爸喎：喂，你點解唔搞阿媽要搞我咧？個老豆竟然咁講，我就話唔得啊咁喎，仲要教個女話嗱呢個咧就我哋之間嘅秘密啊。咁咧，因為如果我俾差人拉咗咧，你盞搞到我30幾樓就跳樓嘅啫，同埋咧到時邊個做嘢養家先咁樣，咁所以個女咧一直咧都保持秘密嘅將呢件事。咁好啦，咁件事咧就2016年發生啦，小妹妹嗰陣時得12歲嘅啫。係啊。咁啊呢個情況當然係唔係單一啦嚇，咁啊跟住去到2017年嘅10月14日啦。咁嗰一日咧個爸爸趁住屋企冇人咧，又嚟強姦個女啦。咁個女咧就冇大叫，亦都冇反抗，咩都冇辦法，係咪？即係佢好慘嘅。其實呢個女仔陰公到不得了，你會睇到一陣間，佢由11歲開始到17歲，都係中間不斷咁上法庭，都係因為佢成家人咁樣去困擾佢，係非常之可憐。咁去到呢個2017年嘅10月14號，爸爸同佢就發生咗呢個非法嘅性交，之後咧就好多紙巾喺間房度，周圍都係紙巾。咁到個媽媽翻屋企嘅時候咧，就睇到點解間房度咁多奇怪嘅紙巾咧？係啊，係咪？咁女人即係有經驗嘅女人都已經知道係咩啦。咁個女一見到媽咪翻嚟，又見到媽咪喺度睇緊啲紙巾，即刻收集晒佢之後咧，就擺喺個垃圾袋度，就拎出去出邊抌。咁媽媽就追問啦，追問嘅時候個女就話俾媽媽聽，佢爸爸去強姦佢，即係同佢發生呢個非法嘅性行為。媽媽好嬲，媽媽為咗保護個女，亦都即刻去報警。咁當晚咧，佢哋就即刻就已經去咗報警噶啦。咁而因為嗰個爸爸亦都係有個女個身內體內射精啊。咁個女當然亦都係做咗一個驗身，亦都喺佢個體內發現咗爸爸嘅精液嘅。係，亦都帶啲紙巾去報警啊！係啊，即刻去買垃圾袋抄翻出嚟去報警啊！咁跟住當然就即時啦，咁個爸爸咧就喺寓所嗰度咧就俾警察咧就拘捕啦。拘捕咗之後咧就一路就羈留啦，就冇放我出嚟啦，就韞咗一個監獄嗰度嘅。咁呢一次咧就一路咧就韞咗400幾日嘅，一路韞咗400幾日，至到呢單案件咧就
發生咗一啲情況，佢就先放出嚟嘅。好啦，咁啊跟住咧咁就當然係排期嘅審訊啦。係啊，咁啊17年10月14號咁啊拘捕咗呢個被告啦，咁啊梗係告佢強姦啊非禮罪啦。咁咧排期咧就排到18年10月25號開審嘅，即係1年度啦。咁但係中間都有嘢做嘅，就係咧法庭咧就派一個叫證人傳票啊，就俾阿媽同個女就做證㗎嘛，因為佢哋關鍵證人嚟㗎。咁咧阿媽當時咧就係2018年8月15號咧就接受咗呢一張傳票，亦都代個女簽收咗嘅。係。咁咧仲有啊，去到10月啦，2018年10月5號，即係就嚟開庭啦。咁咧亦都咧仲進行咗一個法庭嘅審前一個探視啊，係咩嚟嘅咧？就係咧阿媽就陪個女咧就跟埋一啲嗰啲公職人員啦，就去法庭嗰度咧係熟悉下呢個法庭環境嘅。咁呢個特別嘅，呢個特別嘅服務嚟嘅，即係叫做措施啦咁樣講。咁就因為嗰個女仔咧係得嗰13歲嘛，嗰陣時你過都差唔多13歲咁上下啦。咁係啲兒童嘅證人啦，咁佢就會俾佢法庭嗰度咧睇一睇先。個原因就係話佢哋會好驚，一上到法庭咁就驚到僵咗唔講到嘢啊，就會所以要俾佢哋睇一睇一陣個法庭係咁樣嘅，你會點樣嘅？法官係咩位嘅？咁好多時候咧，如果有兒童嘅證人咧，法官戴假髮噶嘛，高院有陣時佢都會除咗個假髮嘅，嚇親佢喎就假髮。係啊，佢會驚噶嘛，即係所以有呢啲咁嘅兒童證人咧，法庭係會採取一啲特別啲嘅措施嘅，咁所以咧就特登安排咧佢兩母女咧，尤其是係俾個細路女咧去法庭嗰度睇下，等佢知道嗰一日佢會見到啲乜嘢，會坐咩位。咁呢個都係即係其實都好窩心嘅一個服務嚟。都係人道嘅呢樣嚇。咁同埋你之前講過法庭傳票咧，就係俾嗰個證人嘅，但係8月15號俾咗佢哋㗎啦，個媽簽咗收。你收到法庭嘅證人傳票咧，你唔可以唔出席㗎。如果你收到法庭傳票，你簽晒收，你唔去咧，呢個就藐視法庭啊，有機會坐監嘅。咁尤其是法庭排咗期，你係主要證人，你唔出現，咁成個審訊冧咗啦，又再排期啦。咁嗰啲錢好多噶嘛，你有權罰你錢添㗎喎。咁好啦，咁佢就頭先就講到啦，就話去到呢個10月5號啦，即係佢哋開庭係25號啊嘛，係咪？係啊，25號。咁好啦，咁去到25號嘅時候咧，居然咧嗰個女同個媽都冇去到法庭，係冇出現嘅。係啊。兩個都失咗蹤嘅。咁其實2日之前咧，25號開庭，23號嘅時候咧，啲警察已經係不停咁打電話咧，就叫佢哋提醒佢哋咧，就2日之後要上庭。一路都唔聽電話，一路都揾唔到。咁去到25號嘅時候，直情係 no show 冇嚟。咁跟住咧冇辦法啦。咁去到應該係11月2號啊，即係過咗幾日之後，真係揾唔到啦。佢哋就要去翻個法庭嗰度咧，就同個官講就揾唔到佢哋啦。咁跟住咧，法庭就即刻出通緝令啦。今次唔係通緝邊個，就係通緝個阿媽同個女喎。其實呢單案件都好嚴重嘅，咁所以就喺高等法院審訊。咁咧一路揾佢揾唔到咧，去到11月2號咧，彭寶琴法官咧就發咗個拘捕令。咁今次呢個拘捕令咧就係要揾佢哋，要懲罰佢哋啦。係揾個阿媽嚇，即係個阿媽。個阿媽咁咧，同時咧亦都要撤銷，因為你啲時間過咗啊，撤銷呢一個聆訊嘅。咁再睇下點樣啦嚇。咁嗱，其實嗰陣時警察咧已經查到咧，佢兩個人咧就即係出咗境㗎啦，即係去大陸㗎啦，已經係出咗即係呢個香港口岸，即係經過啲大陸口岸出去㗎啦。咁已經係肯定。其實嗰陣時佢哋兩個去咗深圳，喺深圳嘅。咁好啦，咁到呢個案件11月2號叫撤銷咗個審期啦。咁咧2日之後咧，個兩母女翻嚟喎。係啊。嚇，即係翻嚟咯喎，即係要撤銷咗就翻嚟咯喎。咁就喺個入境嗰度咧。即刻就俾人拉啦，因為有拘捕令㗎嘛，登記晒喺所有過關嘅地方㗎啦嚇。咁於是拉咗嘅時候咧，就帶咗佢咧，就法官啊彭官個席前啦，就要解釋啦，你究竟係點解咁樣啦？解釋得唔好就坐監啦嚇。咁個媽媽當時嘅解釋咧就話因為咧覺得呢單嘢咧就好羞恥，咁咧就好唔想俾人知道佢哋嘅身份，亦都驚影響咧以後佢個兩個細蚊仔啦返學啊，俾人笑啊嗰啲咁嘅嘢，咁啊驚記者採訪啊，咁於是咧佢就為咗咁樣嘅情況咧，佢就匿埋嘅咁樣，咁啊但係咧匿埋咗之後，咁啊學校又要返學㗎嘛，嗰兩個細蚊仔如果係長期唔返學，就會驚住冇咗個學籍，咁於是咧佢哋又決定咗翻嚟啦咁樣。咁嗱事情有冇咁簡單咧？咁一陣間你就知㗎啦咁樣。咁好啦，咁啊撤銷咗之後啦，咁啊法官就冇罰到佢嘅喎呢單嘢嚇，即係接受佢嘅講法嘅喎。係咯，佢好彩嘅啫其實。咁呢單 case 咧，其實就你一陣間一路睇晒咧，我覺得我都要讚啊彭寶琴法官啊，佢係一個女法官嚟嘅。係。佢呢單案入邊咧，佢其實展示咗好多嘅仁愛啦。咁你喺呢個案件咧，即係
無論係講係嗰個強姦案嘅審訊，或者喺嗰個妨礙司法公正嗰個審訊咧，佢喺結案嘅時候咧，佢都真係關心嗰個小妹妹嘅。係。咁亦都因為佢嘅關心咧，咁就將呢件事入邊好多內情咧係揭發咗出嚟嘅。咁所以即係都幾呢個要值得即係要覺得我哋要欣賞咯。係。咁啊好啦，咁案件就再重新排期啦，因為佢哋翻咗嚟啦，彭官冇罰到嗰個媽媽啦，即係接受咗佢話驚家醜不出外傳呢啲咁嘅講法啦。咁跟住排咗幾時啊？排咗喺2019年嘅1月18再開審嘅。咁就有一個好大嘅變化喎，今次。嗰個小朋友咧，即係受害人咧，係當然有出庭啦。但係依家簡單啲講，今次佢完全推翻晒之前所寫嘅口供噶啦。嗰個小妹妹呢個時候已經係14歲啦。咁佢上到法庭嘅時候咧，咁咧呢個辯方律師就開始盤問佢啦。辯方律師咧就向呢一個小朋友啦，就提出咗辯方嘅案情嘅。咁咧今次咧。嗰個小朋友咧，個女仔咧就全部都承認嘅，包括乜嘢嘢咧？首先咧就話咧，其實咧你係講大話嘅，被告咧你阿爸根本就冇強姦到你咧，咁佢就答唔知道喎，佢答唔知道啊。然之後咧辯方繼續去講咯，喂，其實咧你阿爸咧成日鬧你唔用功讀書嘅，你又唔聽話唔聽教，成日駁嘴。咁有次咧一路鬧你，一路叉住你條頸咧，你要靠阿媽嚟解救你嘅啫，所以咧你係唔開心，亦都唔中意被告嘅，係咪？咁啊又承認咯喎，開始咁咧亦都話咯喎，你咧就曾經問過阿媽點解要揾個咁樣衰嘅人做老公咁喎，咁個女又承認，即係乜都認啊。咁辯方律師又講啦，佢話嗱，你咧同你細佬喺案發前一日，為咗咧玩被告即係佢爸新買嘅手機咧就起咗爭執嘅。嗰陣時咧，你咧就同咧細佬講，就話咧呢個新手機係你阿爸送俾你嘅。咁咧，但係咧嗰日嘅夜晚度咧，阿被告即係你阿爸咧就鬧你話你講大話，仲收翻部手機添。好啦，咁到咗第二日即係案發嗰日嘅下晝啦，咁咧就佢咧即係你咧突然間就同你阿爸講，就將你話已經咧，你將你啲即係啲精液咧就已經抹咗落去自己嘅陰道度。如果你唔俾呢部新手機佢咧，我就即係話你就會屈你阿爸咧就強姦你嘅。咁咧，被告咧係咁回應啊，話黐線㗎，你咁污糟咁樣啦。咁咧呢個女仔咧就仲叫佢個女快啲去洗手。咁咧，但阿媽翻到嚟啦，呢個時候咁唔好彩，發現咗大量嘅紙巾。咁咧，你唯有先下手為強，咁就講啦，喂，唔關我事㗎，其實係阿爸強姦我啊。咁咧呢啲版本，呢個女仔咧喺庭度咧都係話係真嘅。即係個女仔咧係接受晒。辯方所講俾佢聽嘅案情係咁樣，問佢同唔同意啦，咁佢就係同意晒啦。咁即係話佢陷害佢爸爸啦。咁去到呢個時候，控方嗰個案件係冧晒啦，係咪？你嗰個主要嘅證人佢自己都話冇發生過強姦啊，咁點算咧？咁呢度咧都要睇翻，控方佢都係力挽狂瀾嘅，佢想救翻單案嘅。點解咧？因為咧佢哋都仲想講就係話佢個體內係有佢爸爸嘅精液嘅。咁啊，然後咧就同個官都要商量啦，就話如果我哋叫傳召個法醫上嚟，係咪可以咧有機會都係令到佢入罪咧咁樣？咁但係法官就話睇過個報告，個報告只係講話個女仔嗰個陰道入邊咧係有精液，但係如果佢話佢自己擺落去嘅話咧，冇辦法去證實嗰個精液係究竟係因為個爸爸個陽具入咗去之後產生嘅，定係佢自己擺落去，所以係冇咩太大嘅作用啊，係一個中立嘅嘢。咁而且咧，最大件事係咩咧？就係咧，嗰個女仔就冇任何發生過性行為嘅痕跡嘅，即係佢應該仲係處女嚟嘅，即係冇破到佢個處女膜嘅。咁好啦，咁變咗就案件就冇辦法可以再進行啦。咁啊就唯有咧就宣佈咧就係無罪釋放啦。咁啊爸爸咧就甩身啦咁樣。咁好啦，成件案咧就去到呢個位咧，就有啲轉折嘅嘢發生咗啦。咁就係咧，阿彭寶琴法官咧就都真係好窩心啦。咁佢雖然嗰個女仔推翻晒啲證供，整冧咗單案，但係佢都有叫到社工啊，甚至佢叫到警察咧，你哋都去關心下個女仔，睇下點樣，究竟咩事。咁就喺個女仔作完供之後，宣判之前，其實警察已經去咗個女仔嘅學校定係邊度咧揾到個女仔嘅。係。咁而個女仔第一時間見到啲可信嘅人咧，就即刻講晒件事出嚟。佢話其實咧，即係應該就係應該我個正確嘅時間就應該係喺佢宣判咗之後，好短嘅時間，警察去揾個女仔。
咁就個女仔講就話俾人哋逼嘅，嗯，即係話佢成家人咧，即係佢爸爸媽媽啊、阿叔啊、阿爺阿嫲嗰啲咧，係逼住佢一定要佢去推翻晒啲口供嘅，所以佢冇其他選擇。咁喺呢個時候咧，咁就當然係即刻啟動證人保護啦，係嘛？咁就而咧就喺嗰日應該係幾多號啊？嗰日咧就係2019年1月23號，嗰日咧即時就已經拘捕咗個阿爸、個阿媽同埋嗰個嫲嫲嘅。OK， 咁好啦，咁就拉咗佢哋咧，就係妨礙司法公正啦。咁啊，跟住過咗大概20零日啦，即係2月嘅時候咧，2019年2月嘅時候咧，就拉埋個阿叔嘅，係咪個阿爺？係拉埋個阿爺嘅咁樣。咁好啦，咁啊拉晒呢班人之後咧，咁就開始咧就會知道咧件事係點樣發生嘅，情節就非常之惡劣嘅。即係可以咁講嘅就係話一個12歲嘅細佬哥。佢哋喺個法庭嗰度就作咗個古仔，話佢自己將啲精液揩落自己嗰度嘅。嗰時佢得12歲，係嘛？即係點可能會咁樣咧？咁而咧呢班人咧就係所有都係佢啲家人嚟嘅，佢自己嘅父母、佢阿爺阿嫲，再加埋個阿叔，本來應該保護佢、支持佢嘅，係成班大人夾埋嚟整佢嚟對付佢。咁所以就你哋一路聽落去咧，就都好心酸嘅。其實咧去到呢個位咧，呢單案咧。其實係牽涉兩種情況嘅妨礙司法公正嘅，係兩條罪告，所以告咗兩條罪嘅。第一條咧就係告佢教唆呢個小朋友去改口供啦，就叫控罪1啦。其實仲有另一條，大家記唔記得就控罪2啦，就係咧教唆佢明明佢需要10月25號上庭嘅，頭先講噶嘛。但係咧，佢突然間唔出庭，到底係冇人去教唆佢做呢樣嘢咧，所以就告咗控罪2嘅。係啦，咁控罪2咧就淨係告個阿媽嘅啫，同埋個好似都有告埋個爸嘅嚇，即係告阿爸阿媽兩個嘅，就係令到個細蚊仔咧就去咗大陸，就冇去上庭啦。咁中間點樣去令到呢件事發生嘅咧？咁 Martin 你不如講下啦。好啦，嗱，大家記唔記得佢係開庭就10月25號嘛？其實佢10月20號咧係阿媽係有去探佢老公嘅，即係呢個被告嘅。咁弊在咧，你去探監嘅時候嘅錄音咧，全部攞晒出嚟聽嘅。錄音錄影嘅嚇。錄音錄影添嘅。咁當日咧，其實係發生咩事咧？就影到又錄到咧，就係呢一個阿爸咧，就同佢老婆講，就咁講喎，就話咧到時好易嘅啫，我真係錫晒你，好掛住你。咁咧，然之後阿媽咧就表示咧就話我好緊張喎。個阿爸話嗱，你聽老公講啦，堅定啲做人。唔好翻嚟，唔好聽電話。到時我出嚟咧，攞醫生證明個女唔舒服咪得咯，咁樣又繼續喎嚇，咁啊甜言蜜語就出啦嚇。我未出嚟，你都唔好翻嚟喎。亦都繼續講喎，一定同你影婚紗相嘅，即係佢哋冇影婚紗相啦嚇。18年咧唔係白過嘅，我一出嚟就直接揾你，翻大陸揾你。咁啊個媽又咁講話，好驚啊都仍然，我覺得我真係冇用啦，連家姐都搞唔掂。咁咧，然之後咧，個阿爸又做啲咩咧？就做呢個手勢喎，手向下，食指同中指咁樣啊，即係咩咧？走佬咯，係啦，即係走佬啦，係人都知，錄影晒嘅其實係。咁啊，又有啲咧係貼住個玻璃，咁你探監其實係透過個電話講嘢噶嘛，佢就拎開個電話貼住個玻璃，唔知講啲咩嘢啦，定口型啊定咩啦。咁跟住之後咧，完咗探監咧，阿媽即時嗰下就帶咗個女就去咗大陸啦，過關。咁其實咧就佢呢個俾人拘捕咗之後咧，個爸爸俾人拘捕咗之後咧，到審訊嘅時候咧，中間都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嘅。咁就係咧，嗰個爸爸咧就喺呢個時間入邊咧就氹掂咗個老婆嘅。咁其實老婆好多次都去探監嘅，而中間咧亦都有幾次咧，呢個又好奇怪，就帶咗個受害人嘅妹妹仔咧都去探過佢爸爸嘅。有探過2、3次嘅。咁其實根本係冇咩理由咧，即係個受害人應該去見嗰個加害者噶嘛。咁但係佢媽媽去探監嘅時候，又帶埋個 BB 仔啦，同埋帶埋個女去過嘅。咁然後咧就總之就喺呢啲咁嘅情況之下咧，就俾呢個受害人有好大嘅壓力。咁再加埋呢個媽媽咧，就基本上就俾個爸爸氹咗啦。即係喺個法庭判詞都睇到係甜言蜜語啦。咁啊媽媽就好唔堅定啦。咁本身開始嘅時候個媽媽係保護個女噶嘛，一見到嗰啲有精液嘅紙巾就即刻去報警，都係諗住幫個女。但係咧就真係咧好搖擺咯。咁再加埋咧就當然呢個男人咧，呢個巴士司機啦，個爸爸啦，佢就係整個家庭嘅一個支柱嚟嘅，即係揾錢最多就係佢嘅。咁所以就成家人咧都想保住佢，就唔想俾佢坐監啦咁樣。咁所以咧呢條控罪咧，基本上咧就係用嗰個監獄入邊嗰啲錄音嘅設備，睇到晒啲口型。
即係好多人咧就唔知道，其實去到呢個懲教處嗰啲監獄嗰度探監啦。咁就好多人就唔知道咧，就全部都係錄晒嘅，即係拎住個電話。咁呢個係必須要咁樣做嘅，因為你諗下有啲毒販噶嘛入邊。係啊。如果冇錄影監察，佢哋會睇㗎啲懲教員。如果你古靈精怪，佢會睇你講乜嘢㗎。係啊。係嘛？你如果話你有啲毒品啊，你同我分銷啊，你早喺入邊嗰度做你嗰個生意都得㗎啦。如果唔錄影，唯一唔錄影嘅情況就係律師探訪。係。即係如果律師去探監嘅話咧，就唔可以錄影，亦都唔可以錄音嘅。因為呢個咧就有一個叫做法律專業特權。咁令到咧啲被告人咧可以暢所欲言咁同佢個律師去討論個案情，就唔俾第三者知道嘅。咁除咗呢個保密，即係呢個律師保密之外咧，其他人嘅探監咧，全部都係錄音錄影嘅。咁所以咧就但係警方都好辛苦，因為你見到佢有啲口型啊，你要放大啊，成日做咗好多功夫啊。咁呢條控罪就係告個爸爸媽媽嘅。OK。咁好啦，咁當然啦，就亦都係證實咗啦，因為佢哋係真係干擾咗個證人，帶走咗個證人啊嘛。錄影晒啦，又咁樣咁嗰啲嚇。咁呢個真係其實證據確鑿冇得走噶啦。咁好啦，咁另外一條控罪咧就係話呢家人成家人就夾埋，咁咧就係令到嗰個細蚊女咧就喺個法庭度咧就全部推翻晒啲口供啦。咁嗰 part 咧又係都好特別嘅。入邊好多證供咧都係一樣啦，就係嗰個阿爺去探監啦，阿嫲去探監啦，阿叔去探監啦，咁入邊所有嘅又係俾人哋錄晒啦。係啊，其實個個都有去探監，個個都俾人錄咗嘅。全部錄晒，咁就呢啲嘢當然係好大嘅證據啦。咁而咧就成件事第一個係邊個咧？就係其實阿嫲就阿嫲去探監。係啊，其實咧就阿嫲係最快去探佢嘅。咁就喺2018年10月27號已經探佢嘅，即係審訊冧咗2日後啫。即係嗰個阿媽帶咗個女翻咗深圳，帶落個仔翻深圳之後2日嚇。佢就係20號帶佢翻去嘅，但係25號開審噶嘛。係啊。阿嫲就27號去探。咁咧就去到又錄晒音啦。咁我阿爸又問咯，喂，你有冇聽到法官講佢係病定自願唔出庭啊？即係問緊個女啦。咁又話啦，喂，你叫阿邊個打俾啊？邊個呢2日一定要做啦咁樣。咁我嫲咧就咁回應我話，佢咧依家喺上邊即係大陸啩，應該係咪？咁咧就嗰個阿爸又繼續講啦，喂，嗱，叫佢咧就唔知邊個佢喎，又代佢咧就上去講，一定要俾人知啊呢樣嘢。咁我估係咪叫個女講翻佢係病啊？點解解釋翻點解翻咗大陸啊嘅嘢啦？咁樣呢個就係第一時間嫲嫲探佢，俾人錄咗內容啦呢個。咁而咧阿嫲咧就都有同個爸爸咧就商量過嘅，就話喂，嗰個驗身報告出嚟咧，話咧阿妹咧佢冇俾人發生過性行為嘅跡象喎，即係處女嚟嘅喎。咁即係點樣強姦咧？咁樣係嘛？係啊。咁個阿爸就話嚇媽，我無辜㗎，我無辜啊喊。咁阿嫲咧就錫個仔，咁啊即係哇，即係信個仔無辜啦咁樣，即係話。即係模棱兩可啦咁樣。佢就咁講，嗰個仔即係阿爸啦，就得你一個信我咋，阿媽咁啊喊晒咁樣樣。咁阿媽就咁答佢啦，就話我真係想你冇事啊仔，咁啊痛哭喎2個人都。咁好啦，咁總之咧就個阿媽咧到最拉尾咧，即係嫲嫲咧就出盡啊渾身解數咧，就去搞掂個孫。咁咧就就後邊嗰度咧就發生咗一啲叫公園事件啊、韓燒事件啊，咁呢2個名咧就係呢個法庭嘅判詞上面咧，法官就將呢2個事件咧就咁樣定位嘅。咁咧就係點樣咧？陣間你會聽到啦，就係個阿嫲就好出盡力啦，又買嘢送俾個孫啊，又氹個孫啊，又教個孫咧就講你撞親個頭啊嚇，你唔記得晒啲嘢啊，你亂咁噏啊，咁就諗好晒就點樣教佢咧，推翻晒啲口供啦咁樣。咁阿嫲咧就頭先就講完啦，咁啊跟住啦到邊個咧就最我覺得最我唔可以講好笑啦嚇，即係有啲叫做阿叔嚟嘅想講嗰個阿叔唔係最奇怪嘅，阿爸即係阿嫲即係阿爺爺比較奇怪，成單嘢咧個個都入罪啦，最拉尾就係淨係阿爺咧就入唔到嘅，因為點解咧？阿爺咧就去探監 ，OK， 又係隔住個電話，咁但係咧嗰個被告人咧即係阿爸啦，個強姦犯啦。咁咧就想同個阿爸咧教佢阿爸點去做嘢啦，但係個阿爸咧就唔係好聰明嘅，同埋耳仔又唔係好靈光嘅。佢阿爸係67歲啦嗰陣時，阿嫲就65歲，咁所以咧佢就講咩嘢都好咧，嗰個聽得唔係好清楚嗰個咧就不停咁聽錯嘅，係咪？你講下個情況啦，不如。咁咧即係有錄音嘅呢個，咁啊探監嘅時候咧，成日都要好大聲，即係嗰個被告啊，咁阿爸就話咧。
喂，你明唔明啊？拖啊，會拖多2日啊咁樣。咁咧又叫佢話咧但係咧就透過口型啊表達啊講下，因為咧又夾雜住手勢喎，因為咧都溝通唔到咁喎。最後咧佢阿爸就即係嗰阿爺啊，就咁講啦，就話：喂，你寫出嚟啦，我真係又唔係好明啊，又有字喺度。跟住之後寫完之後咧，佢都仲睇唔到係咩字喎。喂，睇呢個咩字啊？其實係咁咧，嗰個被告咧就讀出嚟啦，就我寫住有罪呢2個字啫咁樣，我唔知係咩意思啦，嗰個表達啊。咁啊，總之咧就因為阿爺咧就比較糊塗啲嘅，雖然咧後期都有告佢，但係阿爺咧實在係真係完全係好糊塗啦，又聽唔到，又聽唔到，又睇唔到，又唔明，咁所以最撈尾咧，阿爺咧就脫罪係原因係咁樣嘅，但係咧嗰個受父咧，即係嗰個強姦女嗰個爸爸咧，佢係好盡力咁樣去揾佢老豆咧，即係幫佢手嘅，但係只不過佢真係又朦又朧，係聽唔明。咁呢樣嘢救翻個老豆。呢樣嘢救翻老豆，其實個老豆已經係同個阿嫲咧離咗婚㗎啦，佢出邊已經係有咗個新嘅家庭，亦都搬開咗住㗎啦。即係案發嗰陣時佢唔喺度㗎。咁但係咧就都係講係話佢個參與度係好低，甚至乎根本都唔知你哋發生緊咩事。咁所以佢就脫罪嘅。咁啊跟住咧就要講呢個阿叔啦。咁阿叔咧就係呢個被告人啦，即係個受父嗰細佬嚟嘅，就做裝修嘅。咁喺案發之後咧就係諗住討好咗阿嫂啊，討好埋嗰個妹妹仔啊，就希望咧就唔好去告個爸爸啦，唔好去做證人啦。咁而咧個阿爺都係做裝修嘅。咁點解要告埋阿爺咧？因為阿爺咧有同埋阿叔咧就係幫佢哋裝修佢哋個單位，整靚間屋，幫我哋做咗好多嘢。就係我對你咁好，幫你整舒服間屋啦，咁唔好告啦咁樣，即係唔好作工啦。咁你又講下阿叔啦。阿叔就做咗好多嘢下喎，其實。阿叔最多嘢。探監喎，佢好多嘢喎。嗱，首先咧，根據個細路女嘅口供啊，呢個係其實佢係多次上門去探訪佢哋嘅，去到咧就教佢咧就教過好多內容啊，就係上庭唔好講真話。嗱，呢個即刻斷正啦咁講，又叫佢咧就化濃妝，同埋有咁性感嘅打扮，即係上庭嘅時候有幾暴露得幾暴露，又要着高踭鞋玩串個 party， 唔知咩意思啦？玩串個 party， 即係玩串嗰個審訊咯，意思嚇。係啦，咁啊又唔止喎，跟住咧又去到個公園度咧，阿叔咧又扮咗差人，又扮咗律師喎，即係好似變咗對方律師兇佢咁啊！咁咧就嗱，到時咧律師問你咩咧，法官問你咩，你都講唔知道、唔記得咗啊！咁咧就即係佢彩排啦，即係意思就係去到呢個法官就叫呢個做公園事件啦。咁就係呢個阿叔咧，就當然都係去完探監之後，個爸爸咧就俾咗好多指示佢啦，又叫佢咁啦。咁去探監嗰啲全部都錄晒㗎啦，口型啊啲咩嘢諗住走得甩都唔甩㗎啦。咁佢就真係付諸實行，咁就去咗個公園度咧就彩排審訊啦。咁其實呢啲咁嘅彩排審訊咧，都係妨礙司法公正嘅。你唔可以咧話，喂，我而家就嚟要上庭啦。咁於是咧，我就揾啲人扮晒，律師都唔可以去教嗰個人點講啊。即係如果一旦被發現，你去彩排個審訊，你教晒佢一陣，人哋咁問你咁答。雖然我知道好多律師就喺真實嘅情況之下都會去教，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咁樣堂而皇之嘅，即係整個模擬法庭咁樣去彩排一次咧，係唔得㗎。呢個係真係係妨礙司法公正。咁但係咧呢個阿叔咧就好明顯啦，咁啊有扮律師嘅角色，又扮差人問佢嘅角色，咁就扮演咗唔同嘅角色，就叫佢點答啦。咁呢個就係嗰個公園事件啦。係啊，到最後咧，呢個細路女咧，其實當時教緊佢有一個好搞笑嘅，佢扮律師咁講噶。喂，靚妹，你好講真話咯，就扮對方律師，去戳佢話。咁咧最後咧就要個女仔要咁答就話，我唔知啊，我冚親個腦乜都唔知啊咁樣。咁到最後好慘啊，個細路女係嫌麻煩喎，最後佢咁樣講咗，我識㗎啦，我識 do 㗎啦咁樣。係啦，咁啊除咗教佢講嘢之外咧，咁就成個過程入邊嗰個想教唆個女仔唔俾口嗰個過程，仲牽涉錢嘅喎。係啊。公園事件有冇俾錢啊？公園事件好似都有俾啦，佢哋咧唔係淨阿叔喎，嫲嫲其實爺爺都有㗎，就俾咗佢，就唔係淨係俾佢嘅，同細佬都有份。200蚊人仔，500蚊港幣又有，100蚊港幣又有。係啊，咁佢呢一點咧，即係嗰個女仔嘅證供就話想俾啲小恩小惠啦，就去即係説服佢啊，俾啲錢你唔好去作工聽話啦咁樣。咁但係呢一個 point 咧，就佢哋喺法庭度都有提出質疑嘅，就話喂，咁我哋一家人嚟㗎嘛，嗰陣時係年近過年啦，我俾啲錢佢買嘢食冇咩問題啦。咁所以呢一個
呢一點咧，即係俾錢佢嗰個點咧，其實又中立咗嘅。仲有其他禮物㗎，哇！佢突然間收好多禮物㗎。韓燒事件嗰個就另外一單啦。咁即係除咗呢個公園事件俾錢啦，咁就佢哋解釋係過年啦。咁但係仲有一個韓燒事件嘅，即係韓國燒烤啦。咁就一家大細又對個女仔好好啦，帶佢出去食嘢啦，帶佢食韓國燒烤啦。食完咗之後咧，咁啊嫲嫲送禮物俾個女仔。去咗 Miniso。咩嚟㗎？Miniso 係嗰啲賣嗰啲電子嘅充電寶啊、小公仔啊、文具啊，乜都有㗎，越嚟越多嘢賣㗎。想賣屎㗎 Miniso 而家變咗。係咩？我唔識啊，即係我同你有代溝啊，對唔住。唔係啊，通街都開到，通街都係㗎，全中國都係，全世界都係啦，去到倫敦又有，邊度都有㗎啦，開到好犀利。係啦，我真係完全都唔知啊。OK，咁好啦，咁就係去嗰度就買啲公仔俾佢係嘛？係，咁可能係個細路女中意咯，我就買咗。咁啊，雖然咧，即係佢哋嗰啲律師咧，即係辯方嘅律師就會講啦，我買啲玩具俾我自己嘅孫有咩問題咧？咁但係你呢啲咁嘅種種嘅跡象，又送禮物啊，又喺呢個關鍵時刻嗰度做咗咁多嘢啊！仲有重禮啊，一個咩重禮？小米手提電話。阿嫲嫲買個小米手提電話俾佢。個女仔作供嘅時候認為阿嫲嫲想收買佢嘅。話呢個重禮啦，貴過公仔好多啦，係咪？咁所以咧就個女仔嗰個感覺啦。個環境證供啦，各樣嘢啦，咁我諗個法官同埋陪審團啦，都一定係會信納咧。你做咁多嘢，平時又唔見到你對佢咁好，就硬係上庭之前，同埋佢哋有教佢講嘢噶嘛，即係教佢到時唔應該講乜嘢，應該講乜嘢，然後咧就扮自己冚親佢頭，扮乜嘢都唔知，咁係有真係教佢咧，就唔好去俾口供噶嘛。其實咧個阿叔都好彩㗎啦，關於控罪二，即係唔俾個女上庭嗰度咧，嗱大家記得係10月20號佢哋係走咗佬㗎嘛。其實10月13號阿叔係探過嗰個被告嘅，咁期間咧被告講咧，喂，攞假去旅遊咁啊，即係咩咧？即係走啦。佢咁回應喎，佢話我唔處理。即係個阿叔喺第一個即係情況嗰度，即係叫佢哋兩個離開香港，唔好上庭啦。即係阿媽同個女，咁佢就講咗唔處理，所以就冇告佢咯。係咯，如果佢話我處理，咁佢拉埋佢㗎啦呢條罪。咁案件去到呢度咧，咁我哋都聽咗，其實啲證據都確鑿啦，即係都係好明顯係應該佢哋影響咗個細路女啦。咁啊，所有嘅被告人咧都喺法庭上面咧就冇採取自己作供嘅，即係個個都冇自辯嘅，冇講嘢嘅。咁啊，但係咧佢個辯方律師喺盤問過程入邊咧，係用個盤問嘅方法咧就提出咗佢哋嘅反駁嘅。或者佢講咗佢辯方嘅一個版本啦，佢點睇呢件事，即係幫被告啦，梗係。咁啊話咧，其實喺收押所裏邊所有嘅錄音咧，都係顯示到嗰個被告即係阿爸咧，只不過喺度呼冤啫，就嗌慘啫，就未去到個位夠證據話佢咧係教人哋做呢啲妨礙司法公正嘅嘢嘅。咁但係我唔明呢個手勢係點喎？如果咁講可能呼冤啊咁樣係。佢哋都有拗呢個手勢嘅，都有拗呢個手勢嘅。唔知點解啦嚇。咁啊，其他嘅親戚咧，即係阿叔啊、阿嫲嗰啲人咧，其實就只不過基於親情咧，就關心呢件事，肉緊咧去講呢啲嘢嘅啫。咁啊，仲有佢又話個女仔其實都好醒嘅，識得咧討價還價喎。喺深圳嘅時候咧，識得叫警方咧可以安排佢住宿啊。令到咧可以即係保護自己啊，即係要求警方一啲即係其他配套嘅嘢嘅，咁啊即係唔係咁簡單嘅，覺得佢啊。辯方咧就想將呢個女仔塑造成咧就好心思細密嘅。咁佢哋成日都係咁嘅喎。上一次就話佢自己可以攞啲精液揩落自己嗰度，12歲啫喎，又話要去勒索佢爸爸喎。咁今次咧就話咧佢係一個咧好識得去為自己爭取嘅人，好識得去叫做影響啲警察。咁佢就話咧，當時審訊即係呢個調查過程入邊咧，個女仔咧係有向警方要求保護嘅。咁就要求咧，可唔可以安排佢喺深圳有個地方住？咁但係呢一個講真都合理喎，佢得嗰10幾歲、14、15歲係嘛，15、15、16歲，就算去到呢個案件妨礙司法公正審嘅時候，佢都係得17歲。咁佢成家人都已經係同佢反晒面㗎啦。咁啊無依無靠可以咁樣講。仲讀緊書，當然嗰時社署監管啦。咁佢話俾個地方去住，呢個都係好正當嘅。咁但係控方就將佢扭到咧，成為咧呢個女仔係唯利是圖啊，會去即係去爭取一啲嘢啊咁樣咯。不過呢個辯方責任嚟嘅。咁當然啦，當然啦。佢都係盡力打官司啫。其實個女仔喺個庭度咧，佢有作供啦，當然咁佢就講翻晒當時佢點樣受到佢哋呢班人嘅壓迫啦。咁喺個庭上面咧，佢都有一啲好令人心酸嘅講法嘅。
佢就話咧，當時咁當然你之前第一次你推翻晒啲口供啦，啲人就話喂，你一次咁樣唔誠實，你可以10次唔誠實啦咁樣。咁佢嘅解釋就係話咧，當時咧所有人佢屋企人同佢講，爸爸係經濟支柱。如果咁樣嘅話咧，細佬又冇人養，阿嫲冇人養，咁啊點慘點慘。咁佢嗰陣時都有諗過，算啦，我一世俾佢強姦都好，如果我保護到我屋企人嘅話，我願意咯。其實好恐怖啊呢單嘢，你諗下，如果佢爸爸真係無罪釋放，冇人再追究，棚官冇話叫個警察或者社工去跟進下，嗰個女仔會係以後一路啊喺呢間屋度同呢個禽獸一齊住啊。佢不斷咁再俾佢強姦，以後你去報警都冇人信你。你諗下幾咁恐怖啊！即係如果呢單嘢唔係咁樣處理，拉晒佢哋，係咪？佢又翻返去同佢住，佢嘅人生將會係點樣咧？咁而且咧喺法庭嗰度咧，佢都有少少係崩潰㗎。佢就話，即係因為你辯方係咁追佢啊，即係都係叫做係咁攻擊佢。咁佢就話：點解你哋可以做出一啲咁樣嘅嘢？我都係得我係個細路女，點解你哋可以做出啲咁嘅嘢？咁嗰陣時咧，就法庭叫佢澄清佢講乜嘢。佢話：你係咪話緊啲律師盤問得你太犀利？你知道佢哋嘅職責嚟嘅喎。你唔好即係覺得難過。咁個女仔話：我唔係話啲律師，我話點解我嘅一家人，我個長輩可以成班人夾埋咁樣去對付一個細路女。哇！呢兩句説話，第一就話我永遠俾佢繼續強姦，我要忍受，為咗個家。第二就係點解一家人可以咁去對付一個細路女？哇！聽到個心好戚啊！你諗下佢一個10幾歲嘅細蚊仔，佢要面對嗰個壓力係幾咁大？佢仲係一個俾佢爸爸強姦嘅人。係啊，係嘛？你睇下佢由2015年俾佢非禮，到2016年正式強姦咗佢。2016到17中間，到17俾個媽媽發現。你嗰年入邊你發生過咩事咧？雖然係冇告到其他再多嘅一啲嘅強姦嘅罪名，但係你話中間發生過咩事咧？跟住仲要齊夾計逼佢講啲唔願意講嘅嘢啊嘛，長時間咁樣，即係成家人都即係好似成家人都係對付佢咁樣變咗。就係咯，咁即係變咗佢爸爸因為經濟支柱就咁樣去對佢啦，咁樣。係啊，其實嗰個女仔咧承受壓力真係好大嘅。咁啊，講翻審訊啦，審訊女仔作供嘅時候，主問即係控方問佢啦，都問咗3日啦。其實1日都難頂㗎，你真係上去坐證人台。好啦，然之後咧有4個大狀代表被告㗎喎，幾個被告㗎嘛，又盤問呢個女仔就盤咗總共5日出嚟。即係頭尾8日啦，頭尾8日就好難頂㗎，如果做證人，因為你由朝坐到晚，同埋一路有人質你㗎嘛，其實嗰個係盤問嚟㗎嘛，唔係話同你傾偈㗎嘛。而且全部都係佢嘅至親搞出嚟嘅，係嘛？咁同埋就算去拜山咧，佢哋都有啲嘢搞出嚟喎，即係拜山又係一家人嘅活動，又有嘢喎。拜山 suppose 係本來應該係一家人就係嘅活動啦，又利用呢個機會咧，又俾壓力佢啦，又話。翻上大陸先啊，又唔好上庭啊咁樣，因為成堆人喺度講啊，嗰個女仔都唔記得咗邊個講啊，又話咧，喂，如果你老豆坐監冇老豆啊，你哋食咩啊，住邊啊，冇人可以幫到你哋噶啦，即係咁講呢啲嘢俾佢聽啊。咁所以咧講真，佢個承受嘅壓力就好大，咁所以呢個案件都係喺同類案件入邊嗰個即係嗰個叫做嚴重性係好高嘅。咁呢單案去到呢個位咧，陪審員咧就一致裁定。所有被告都罪名成立，除咗阿爺之外。咁咧，首先講阿爸判幾多啦？就判咗6年零6個月，跟住阿媽咧就判咗3年9個月，阿嫲嫲咧就判咗4年9個月，阿叔亦都係判4年9個月嘅。咁呢個刑期咧，如果睇翻啦嚇，即係因為2008年咧，呢個妨礙司法公正咧就唔係再係最高7年㗎啦，即係可以好高嘅。咁你見到佢哋成班人咧都冇人被判超過7年嘅，咁應該其實都適合嘅個刑期。咁但係咧佢哋就上訴，除咗媽媽之外，全部都上訴啦。咁咧就上訴有2個情況可以發生嘅，第一就係你上訴，政府律政司都做覆核，佢又上訴嚇。第二咧就係如果你呢個上訴係唔合理嘅，咁法官可以有權加你監喎。可加可減嘅，其實呢個機制係啊，可加可減啊。咁佢呢一次咧就真係聰明笨白啦即係佢今次啱啱你聽咧就會係知道咧就判得即係好重啦。咁啊，不如先講俾你聽，本來阿爸咧就6年半嘅，咁啊加到幾多啊？9年半啊，變咗9年6個月。然之後咧，嫲嫲咧本來4年9個月變咗6年，阿叔都係4年9個月就變咗6年嘅。咁同埋咧，最大嘅教訓係乜嘢咧？當佢哋做呢個上訴嘅時候咧，
到個上訴排到期聽嘅時候咧，佢哋呢班人咧就已經係基本上係坐滿咗監出咗嚟㗎啦。係啊。咁咧就改咗個刑期之後咧，咁就捉翻晒翻去再繼續坐。係啊。嚇！即係所以呢個真係我睇呢個案嗰陣時，我唔係話黑心啊，但係我都即係發出會心微笑啊。個原因就係你都食得禾米多啊！你班人即係咁衰，即係最大鑊嘅上訴情況出現咗啦。係啊，真係好大鑊嘅上訴情況。咁佢哋係用呢個10幾年嘅嗰個起刑點咧去計嘅。咁啊，仲記唔記得咧？佢爸爸咧就由2017年俾人拘捕之後咧，到2019年審啦。咁中間咧即係講緊嗰個強姦嗰單啫。即係妨礙司法公正係另外一單嚟嘅。係啊。咁佢呢單案羈留嘅時候咧，係俾人羈留咗460日嘅。係啊，係啊。咁佢咧就成日咧就想叫法官咧就扣翻佢嗰460日，即係無論係點樣判都好，你扣翻嗰啲嘅時間。咁但係原審嗰陣時都已經唔肯同佢扣啦。咁因為我哋有一個好似係刑事罪行條例嘅第67條，好似唔知係咪好似67條，佢就話咧，如果你係犯咗 A 案嗰度俾人哋羈押咗。咁同時你又犯咗 B 案喎，咁你唔可以將兩單唔同嘅案入邊嘅嗰啲時間抵消㗎。咁嗱，理論上咧，佢俾人羈押係因為佢強姦個女嗰度俾人羈押啊嘛。單案就冧咗冇審啦，咁呢件事就完咗咯喎。咁佢唔可以將嗰460日咧就去扣翻喺後邊嗰單案嗰度嘅。咁樣，咁所以咧就佢咁，但係佢梗係唔制啦，佢走去上訴就話希望扣翻嗰400幾日啦。係啊。咁但係到上訴庭嘅時候都係話冇得扣。佢喺原審嗰時候話，雖然冇得扣，但係希望原審法官考慮佢坐400幾日。原審法官有考慮嘅話，咁我就反映喺呢個總刑期嗰度啦。我考慮呢樣嘢，就俾上訴庭就話唔啱嘅呢樣嘢。係啊，佢話咧，如果你真係要行使法庭嘅酌情權去恩恤一啲人咧，呢啲人都要情有可原嘅。呢個案件係冇任何情有可原嘅地方。咁再加埋咧，佢嗰個阿叔阿嫲咧，就真係話俾上訴庭法官講減刑啦。就第一就話佢阿嫲咧就70幾歲啊，身體唔好啊，點啊，又跟住話因為係愚孝啊，即係嗰個細佬就愚孝啊，跟住佢係話我溺愛，即係我係信我仔無辜啊，講一大堆嘢。法官就話你唔好喺度打親情牌啦。呢單案件冇得打親情牌，原因好簡單嘅啫。你諗下嗰個女仔唔係你嘅親人咩？係嘛？就正因為佢係你親人，反而仲應該係嚴重咗添啊！你做呢啲嘢，調翻轉睇啊，應該係啊。所以咧，佢哋嗰啲上訴理由，仲有一個上訴理由咧，就係話因為佢哋成班人都冇作供啊嘛。咁咧就跟住咧，就到控方結案陳詞嘅時候咧，咁就俾咗好長嘅結案陳詞。咁但係你都要即係睇翻嗰單案都好長時間啦。咁但係佢就話即係辯方就提出咧話普通法入邊咧。有一個叫做法理嘅根據咧，就係話如果佢哋冇俾證據嘅，咁你控方就唔可以俾一個好長嘅結案陳詞，因為咁樣嘅話咧，強弱懸殊就對佢哋不公平嘅。咁至於嗰個長唔長咧，咁我講俾你聽啦。首先呢一個控方嗰個結案陳詞咧，其實咧有23分鐘係用咗去重溫分析呢一個小朋友嘅證供啦，23分鐘。亦都咧有9段探監嘅錄音嘅撮要咧，呢度又用咗66分鐘咯。而其實成個陳詞咧就唔係3個半鐘嘅，因為只不過辯方話佢即係辯方話佢3個半鐘，其實邊有3個半鐘啊？法官睇到係得2個半鐘啫，都仲未計頭先嗰23分鐘同66分鐘嗰啲嘅內容，一定要講噶嘛。喂，唔好忘記啊！辯方你用咗幾耐啊？係用咗3日啊個陳詞，咁人哋只係2個半鐘。咁呢一個上訴理據咧，就係好似唔係幾合理喎，係嘛？咁同埋佢仲喺度即係攻擊呢個控方嘅，佢就話咧，控方結案陳詞嗰日咧就係星期5嘅，佢做完咗佢結案陳詞咧就散庭啦。咁咧於是乎咧就啲陪審員咧就喺嗰個禮拜六、禮拜日咧就聽到佢個聲音盤旋咧就沉澱咗佢講嘅嘢啦。咁於是嗰個結案陳詞咧就喺呢個禮拜六、禮拜日咧就慢慢就滲入咗啲陪審團嘅心入邊啦，咁樣所以又係對佢哋唔公道喎，咁都得喎。咁好啦，即係講乜都唔得噶咯，咩都滲入人哋嘅心度。即係佢話因為星期5佢哋唔夠時間講佢哋嗰啲，咁就總之最後嗰把聲咧就係聽到控方講啊嘛，禮拜六、禮拜日咁啊就慢慢滲入啦，即係好似醃嗰啲燒烤嗰啲肉咁啊。唔準放假應該。好啦，咁但係咧法庭就唔係咁樣講喎，法庭又聰明喎。咁法官咧就英明嘅回應咧就係喂，一個銀仔其實有兩邊嘅。你唔好淨係話禮拜6日令到陪審員沉澱2日先得㗎，後尾禮拜1翻嚟，你有幾日啊係辯方啊做咗呢個結案陳詞㗎？你嗰個咁嘅效力啊同埋份量係咪仲更加幾何式累積？咁
咁所以咧就唔接受呢個講法嘅。係啦，因為最新嘅記憶啊嘛，係咪嗯轟咗啲陪審團幾日啦？係咪不停咁講？咁啊案件去到呢個時候咧，就冇得上訴啦，咁啊仲要加監啦，咁啊6年幾就加到9年幾啦。咁頭先係已經讀咗嗰啲加刑啦，咁啊全部都係坐完監出咗嚟之後咧，就再拉翻入去再繼續坐嘅。其實就幾慘嘅，即係如果你話放咗監輕輕鬆鬆，咁然後跟住突然間執大你喺門口話對唔住，你要翻入去，係啊，係嘛？好慘噶！律師如果上訴遇到最大鑊係呢樣嘢㗎啦。係咯，即係你如果你個客咁樣真係最大鑊㗎啦，係。即係喺屋企食下飯，度，唔該你翻入去坐監，唔係坐完啦咩？唔係加咗監。咁啊去到呢個位咧，咁啊佢哋啲上訴理由全部被駁回啦。咁啊跟住咧，本應就係想話減刑嘅，咁就變咗加刑啦。咁因為刑事訴訟條例第83條咧，就講到明咧，你嚟上訴，如果發現你個上訴係冇理據嘅，就有權加嘅。咁同埋呢一個案件咧，就律政司都要有申請覆核嘅都係啊。係要話佢過輕啊，係嘛？係啊，話佢過輕。咁個起刑點咧，就即係由12年開始就慢慢同你計啦。咁啊，你再講下佢之前未上訴之前同之後啦。係都幾慘烈啦，我叫做。首先咧，阿爸6年零6個月變咗9年零6個月，3年加咗啊。然之後阿媽冇變啊嚇。咁啊嫲嫲咧4年9個月就變咗6年，阿叔又係4年9個月變咗6年嘅。咁阿媽咧點解冇變？就因為阿媽冇上訴。咁阿媽咧喺呢個時候咧，亦都係即係同翻個女住啊。呢個都即係陣間會交代一下。咁所以呢一個嘅案件咧，亦都反映咗咧，如果佢上訴嘅時候係可以加監嘅，有時啲冇理據嘅上訴咧，可以加得好犀利啊。咁佢哋呢班人咧，當上訴庭駁回上訴嘅時候咧，已經翻晒屋企㗎啦，放晒監㗎啦。咁基本上咧喺屋企食下飯咧，就會有執大利同警察就嚟揾你啦，就唔該你翻入去坐啦。咁呢個真係幾恐怖嘅，即係或者上訴庭判嘅時候，佢哋要上去咯，等結果咯。佢可以唔去嘅，咁佢上訴庭等結果，可以叫律師去噶嘛，佢自己唔使去聽噶嘛。咁但係知道咗個結果，始終你都係要翻入去坐噶嘛。咁佢係即刻翻入去坐定係有咩時間？有冇時間俾你即係交代埋啲後事咁樣先入去嘅咧？呢個唔知喎，呢個。唔知喎，我相信冇喎。即係即刻入去嘅。應該即刻入去喎。咁律師好似最怕呢啲情況嘅喎，係嘛？係啊，你未如果冇預備，你咪突然間拿手唔成勢咯。都唔知點算，亦都要解釋俾佢聽。你冇講俾我聽會加嘅，佢話係唔係㗎？其實係會加咁咪死啦，到時先至講。所以而家你用叫做或者當值律師又好，或者你用法律援助處又好，佢哋係講得好清楚㗎。你一去上訴嗰個刑期啦。有機會加嘅，一定要講清楚。如果唔係，真係完全等於即係搏一搏咁樣冇壞咁。係啊，真係要講明俾啲客聽嘅嚇。係因為你已經行咗出嚟，你翻緊工啊，你翻咗屋企啊，咁突然間就嚟拉你咯咁。咁案件去到呢個時候咧，咁又要提一提個法官啦，就彭寶琴啦。咁佢去到呢個位咧，佢亦都計過條數啦。嗰個女仔咧，即係個受害人咧，嗰陣時就已經17歲啦。啲院舍咧就唔會即係再照顧佢啦。咁就話如果佢媽媽唔去照顧佢咧，咁佢就要政府要幫佢諗辦法咧，就俾佢喺咩地方住。咁因為佢唔想再讀書啦，佢想揾嘢做。咁亦都呢件事對佢嘅身心咧係好大嘅影響，係嘛？佢係患咗抑鬱症嘅，亦都需要咧按時咧去醫院覆診啊，同埋食藥添嘅。即係對呢件事對佢影響喺心靈上好明顯好大啦嚇。咁你諗一諗喎，11歲開始俾佢爸爸侵犯，跟住發生咗咁多事，去到17歲呢個整整嘅11歲到17歲中間嘅日子，呢啲日子係點樣過嘅咧？咁後來就知道咧，佢媽媽咧就應該係同翻佢一齊住嘅，咁啊希望咧就母女咧就可以即係好好地過啦，因為佢媽媽只不過係因為佢媽媽咧就先頭係想保護佢嘅，即係同佢去報警嘅，咁但係後來就因為各種嘅經濟壓力啊、軟弱啊，佢媽媽好似都係喺中國內地嗰度嚟噶嘛？係啊，其實可以講下佢媽媽背景，佢喺內地小四畢業嘅，喺湖南人嚟嘅。咁啊，其實就冇乜工作，咁啊都係靠丈夫嘅嚇。即係一個普通嘅即係內地嘅嚟港嘅婦女啦，香港又冇咩朋友啦。咁而呢件案入邊咧，所有人咧都有中五程度嘅，即係就算阿嫲嫲、爺爺、阿叔啊、爸爸啊，全部都起碼讀到中五噶啦。最低學歷嗰個就阿媽。咁而且阿媽咧就係從內地嗰度嚟，又生咗個仔，又唔工作咁樣，就變咗佢有佢嘅情況。咁所以咧就最後咧就法官，但係即係法官就真係好唔錯啦。咁就一路都係叫跟進啦，就揾社工跟進啦。咁就希望呢個女仔可以走出陰霾啦。咁樣。咁我哋俾最好嘅祝福呢個女仔啦，希望佢生活會慢慢好，會有一個愉快人生啦。咁咧就如果大家中意我哋 channel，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同埋最緊要 subscribe 訂閱。